啊，未得未得。OK。你有冇開定缸啊？買開機啊？唔係啊，我諗緊你哋有冇開定缸係啊？咁誇張？唔係啊，我哋一出已經係吊點喎。你啲南記蝦有冇買啊？沙拉嚟，可能坑年咧，呢度有坑年㗎。但係你有沙拉嚟，OK 啦，喂，開波第一槍喎，OK， 啊得啦，咬手。Amy 有魚喎。雞啊！又蕩失路，唔係啊，馬打開大個褲啦。咁左水啊？係咯，咁左水。擘大口。起碼多翻啲魚訊先啦呢度。雞啊！雞啊！大條添啊！哎呀！哎呀！得咗，唔緊要唔緊要，咁大支支，你呢條大大地喎，沙粒嚟㗎你嗰條，等陣睇浪啊，哦，見到咩？哇肥狗啊，好肥嘅狗啊！嗰度。烏絲係釣埋晒啲咁嘅嘢，仲魚啊！接棍都玩到唔玩啦，莫非又係舅父？到啦，哎喐喎，上水包喐喎，又彈咗後。睇浪啊！有浪到，上嗰度啦。哇！咁釘啊！大咁釘啊！你掉落桶先，掉落桶先，掉落個桶度先。係啦，掉落個桶度先。有睇住下面嗰啲刺啊，開杯啊！深水。收到上嚟，魚都中咗眼啦！蛇餃多，好。冇錯，狗仔，應該係中魚嘅，除非唔中係嘛？一係中，除非唔中。咁冷靜嘅佢黐住個邊嘅，仲未到咩？哦，夠。有㗎，呢度乜都有，有沙拉，有雞，乜都有，細兩乜都有。但係都係唔知你做緊乜。好啦，哦，蛇狗，佢。哇！大家真係趕進度啊！突然之間，係咯，明明大家頭先都話未開齋，突然之間大家都話中魚。雞煲8龜苗，我換咗70喎，換翻70，即刻中魚啊！係咪好 feel 啲咧？呢個係雞仔。哦，大雞添，大喎，大雞，中，加油啊！雞魚開口啊！哦，呢條刺有，而家就好似甩咗啦，你哋。係都似甩咗。係啊，第一下有魚嘅。咗啦，應該。
出啲啲啫。等佢收埋先。點解呢度有雞啊？豆腐。有魚啦，有魚啦！有魚啦！哇！大沙粒。雞泡，雞泡，雞魚啊！咩嚟㗎？連米，連米，有啲重量㗎喎。唔知啊，成嚿都唔喐嘅。我覺得冇啊。好啦，恭喜你啦！冇啊。